大家好，晚上好，我係八姨婆。今集同大家傾下偈啊，夜晚咧就講呢個歌手鐘宇璇啊，好勁喎，扮買家交收啊，咁約嗰啲咧賣假鞋嗰啲人咧喺旺角站度交收，仲要好成功咁幫翻個朋友咧追翻成1600喎，咁樣條片咧喺網上面瘋傳，大家都覺得哇好厲害啊，完全唔怕事啊呢個女仔，咁紅埋添啦。本身咧我都唔識得鐘宇璇係邊個，而家就識啦。咁喺琴日瘋傳㗎啦，條片就疑似售賣嗰啲嗰啲唔係真嘅貨啦，咁樣就喺旺角港鐵站交收，好多人都喺嗰度交收嘢㗎，大家見到即時被揭穿啦。咁咧影片之中好勇啊，呢個女仔高高瘦瘦咁樣咧就扯住嗰個男仔個背囊，仲用普通話咧去鬧佢喎，你唔得，你唔走得，呢個人賣假波鞋，網上騙案喎而家咁樣，咁佢又指控咧呢個男仔咧賣假貨之後咧就隨即失聯啦，就要求對方咧即時退翻1600蚊。佢話咧其後再有受害人咧就公開翻啲影片出嚟，原來網上面好多㗎啦，就話都係懷疑俾呢個男人咧呃㗎。咁咧喺影片裏邊咧就事主即係嗰位女仔咧高高瘦瘦嘅女仔咧就問師兄你賣嗰啲假嘢嚟㗎喎，咁對方咧就用普通話啦去回應翻佢什麼咁樣啦，隨即咧就追翻啦，退錢啦，就問翻佢，喂，你一係就退翻錢，一係就報警。咁條片就去到呢度，但係大家都覺得哇個女仔好勇啊，仲要好似幾靚女咁樣啦。咁原來呢位咁勇嘅女仔咧就係歌手鐘宇璇啦。咁佢亦都喺 IG 度分享翻呢件事啦，就話係成功擊退咗咧假波鞋黨啊咁樣。咁佢又接受記者訪問時候咧就話原來幫朋友出頭非常之有義氣啊，就話朋友咧喺一個網站度買鞋啦，哇！嗰啲網站其實大家小心啊，買貴嘢盡量都即係要 check 一 check 先啦，咁咪好易就瀨嘢噶。賣家咧就失聯咗成個月，咁得知對方開翻新帳號之後，就再約佢交收放蛇咁喎，好似好有型啊！最後咧就呃到佢啦，即係唔係叫呃啊，即係氹到佢出嚟啦咁樣，最終咧就好似正義得以伸張啊！幫個朋友咧攞翻全數1600蚊啊！仲要咧好得意咯，嗰張相裏邊咧個女仔超級高瘦啦，又幾靚啦，個男士就好矮啦，跟住就形成咗咧好似咧捉住個男仔扯住佢個背囊唔俾佢走，再拍埋片咁嘅樣啦。咁而佢接受訪問啦，就話原來喺網上平台度，佢個朋友哇係一個咧市價5000蚊嘅限量版 Nike Jordan 嘅波鞋，咁售價係1400。嗱呢個位咧我又幫唔落啦。嗰個原本嗰個版本係5000蚊，邊有可能咁大隻蛤乸隨街跳1400蚊就俾你買到啊？咁多數都係瀨嘢，結果就係瀨嘢啦。佢亦都話有勸個 friend 喂唔係假㗎，5000幾蚊邊有可能係1400蚊賣俾你，唔好信啦咁樣。咁所以個朋友要負翻啲責任啊！大家唔好覺得呢個世界會有咁大隻蛤乸隨街跳。即係點會千幾蚊嘅嘢係，即係點會5000幾蚊嘅嘢係千幾蚊可以賣俾你，平一半有多嘅啫，冇可能 impossible 噶嘛。咁但係身邊一定係有呢啲朋友覺得，唔會嘅，唔會，可能佢唔識定價，唔會啦。你網上面咩都 check 到嗰個市價係幾多啊？點會可能咁樣平俾你啊？咁佢個朋友咧就聽唔勸啦，係咪啊？繼續俾錢啦咁樣啦。佢就話啦，騙徒咧起初就約佢朋友交收嘅，之後又無啦啦咧就推搪啦，又話唔 OK 啦，跟住又話要求對方轉咗數先，你轉咗數我先至順豐俾你，順豐到付。咁之後啦，咁騙徒係 send 咗個支付寶二維碼過去啦，就你掃啦咁樣，就轉走咗1400人民幣，咁樣折合咧即係而家佢講緊咗咧1600蚊啦。咁唔會可能啊！大家記住都係小心。除咗話即係讚鐘宇璇勁勇敢之外咧，即係我哋都要小心買嘢，唔好咁覺得會有咁大隻蛤乸隨街跳咯，就係。咁而咧，鐘宇璇亦都表示其實咧之前已經報咗警㗎啦。咁但係其實咧好多時候呢一啲網上嘅交易嘅騙案咧係好難追查㗎。咁警方雖然咧就已經係幫手咧去 delete 咗啦，註銷咗嗰個平台嗰個 account 嘅，其實錢你唔知轉咗去邊度 chase 唔到㗎嘛，根本就追唔翻條數。咁結果啦，佢就諮詢咗自己做警察朋友嘅 friend 之後咧，就話呢一啲嘅案件，網上嘅騙案係極難取翻騙款嘅，所以大家千祈唔好做啊！呢樣嘢即係你見到網上情緣案啊，又叫你咩幫手啊，識咗唔夠幾日就叫你轉錢啊，呢啲全部都係假㗎，係攞唔翻錢，你唔會追得翻數，全部係詐騙集團嚟㗎。於是佢就主動出擊啦，就留意到咧朋友咧嗰個
網上面有同款嘅波鞋嘅貼文，又係買翻呢啲嘢啦。果然又係同一個騙徒再開個 account，用其他嘅賬戶咧嚟進行詐騙啊。於是好醒目啊，就假扮買家啦，去相約嗰個騙徒出嚟啦，就交收，順便咧捉到正一正拍埋片，而家咧就叫做成功啦。所以出咗個 post 啊嚇，黑底白字，試次任務成功，成功擊退賣假波鞋集團，幫朋友拎翻啲錢，但係咪可以真係擊潰到個集團呢？其實呢啲可能都係細嘅咋，都未必係背後嗰個集團嘅操作嚟嘅。咁啊，當日去到交收現場啦，朋友就膽小唔敢動手，見到騙徒現身之後呢，扯住嗰個內地男子嘅背囊，拉佢去牆邊，費事佢走佬，又警告佢哋呢係詐騙集團啊，知道㗎啦，咁啊幫佢攞翻啲騙款啦，仲係唔好扮嘢啊咁樣，再唔退錢就報警。咁之後咧，呢個騙徒咧就驚啦，就怯啦。咁啊，同主腦喺度溝通之後咧，就喺袋裏邊攞翻啲現金出嚟退還啦。咁啊，真係非常之勇敢啊！即係好多人都未必夠膽，你俾咗八姨婆，我都未必夠膽，因為喂，你會唔會裝咗啲咩㗎？或者你會唔會係又錄低我個樣啊、報仇啊咁樣，即係認得我㗎嘛？咁所以鐘宇璇係真係好勇嘅。咁佢見到啦，話咧及到喎，嗰個男仔咧，嗰個騙徒裏邊咧，成個背囊都係銀紙啊！懷疑咧佢一日到黑咧都去唔同嘅地方交收，同埋去唔同嘅地方去呃人啊！咁最後啦，攞翻啲現金之後咧就要翻工，所以就唔得閒咧話去報警或者去警署錄口供，所以咧佢就選擇唔報警啦。咁啊，仲當面刪除嗰啲手機錄影啊，仲警告埋對方唔好再幫人帶貨。不過好難啊，做開呢啲嘢就做開㗎啦，就放走騙徒咁，但係希望其實佢都係報翻警咯，我覺得報警係最好啊！咁而家擺一條片上網，我相信警察都會 notice 到咧，就可以拉人咯。咁啊，都係好事嚟嘅。咁咧就形容對方應該係啦，艇仔，我估相信係即係細啲嗰啲啦，背後咧就有個龐大啲嘅集團咧去操控住嘅。咁所以咧呢件事咧就話全部都讚個女仔咧好勇啦咁樣。咁啊同大家講啊，原來咧呢一個鐘宇璇啦，我啱啱先睇到喎。咁原本咧我都唔知佢係咩人嚟嘅咁樣，但係咧我啱啱 Wikipedia 咧就見到啦，佢係哇歌手啦，咁咧係香港創作女歌手同 model 喎，仲要係46屆公展小姐冠軍喎，跟住玩個超級巨星亦都未能入圍，然之後咧入選過香港小姐嘅，亦都係公展小姐冠軍咁樣啦，跟住有個叫做大閘蟹小姐競選喎。跟住然之後就結婚嘅，同個律師，之後又離婚咁樣啦，全部咧都係喺Wikipedia 嗰度見嘅啫咁樣。咁但係我就覺得無論佢嘅背景係點都好啦，我就覺得係真係好正義咯，即係可以封佢為正義女歌手、正義女明星啊。同埋咧，跟住有啲人就話：喂，你係咪一夜爆紅噶咯喎？咁樣你得唔得㗎？咁樣，但係佢就話。有網民質疑喎，條女搞一大輪揾人背後拍片係咪博出位？我覺得唔係咯，我覺得係唔係佢自己影嘅，亦都有網民澄清話係附近嘅人影嘅。跟住然之後呢，鐘宇璇自己都有出 po 話冇揾人拍片 send 放上網或者俾記者。跟住然之後呢，只係喺 Instagram 留言話今日大快人心，成功擊敗詐騙集團啫。喂，老實講，呢個真係正義女神，俾啲掌聲。即係我覺得你唔會係做新聞啦，呢啲咁樣，即係真係睇唔過眼咁樣呃人啫。係啦，咁啊今集呢，真係覺得抵讚啊，超級勇敢啊，超正義啊。但係同時提醒大家，唔係身邊個個都有啲咁勇敢嘅朋友，好似八姨婆咁，我就唔係咁勇敢啦。如果我朋友被騙呢，我就會鬼鬼祟祟話，唉，點樣追翻啊？我唔會咁大膽再放蛇一次，我會報警嘅，一定會報警，但係就唔會咁樣陪伴佢，同埋咧會咁樣影，即係咁樣直情抽住佢咁樣，抽住佢背囊有啲身體嘅碰撞啊，所以非常之勁啊嚇！但係最後一次提醒大家，千祈唔好即係俾蒙騙咗啦，即係都係有少少自己，喂，冇可能千幾蚊嘅嘢係5000蚊嘅嘢，冇可能係千幾蚊賣俾你咯。即係呢一個受害者都係要，我覺得啊，即係都要唔好咁貪，即係都係噶嘛，唔好咁貪小便宜，即係都要知道有個市價喺度 check 翻個市價，冇可能咁平噶。係，如果咪就下次又舐過嘢噶啦咁樣。係啦，咁啊今集講鐘宇璇呢點樣擊破呢個賣波鞋嘅騙徒呢，再俾人擺咗上網成為大熱嘅流量呢，就嚟到呢度啦。中意條片嘅朋友記得 like、comment、share 同 subscribe 啦。你哋點睇鐘宇璇呢？我就覺得係超級正義女神。你哋又點覺得？你哋全部 comment 我都會睇。咁最後啦，想留意更多嘅娛樂八卦新聞或者社會熱話分析，記住訂閱八姨婆嘅頻道，我會為你哋跟進。下條片再見，拜拜。